最親愛嘅伯多祿，相信你唔會介意我喺信嘅開頭就直接稱呼你為伯多祿，恕我冒昧。或者我從來都冇話俾你知，我向來都好容易受情愛所觸動，並且渴求得到愛。雙親健在嘅時候，佢哋對我愛護有加。而家有你，我所愛慕嘅，我要向你付託終身，一齊組織一個真正嘅基督徒家庭。親愛嘅伯多祿，請恕我冒昧咁樣稱呼你，不過我就係我，愛你嘅真安娜。我最親愛嘅真安娜，呢個來信讀過好多次，亦都親吻過佢。我嘅生命正係展開新嘅一頁，就係同你度過恩愛慈惠嘅一生。我可愛嘅真安娜，我愛慕你。我哋天上嘅母親，善道之母，賜俾我何等嘅鴻恩！我渴望得到愛，並且熱切盼望能夠建立自己嘅家庭。而家有咗你，有咗你嘅愛，我心滿意足。同樣，我希望為你帶嚟幸福，並且加深對你嘅了解。13兄弟姊妹中，我排行第10。父母信德堅固，我哋都心領神會。當西班牙流感肆虐嘅時候，我哋有3兄弟姊妹不幸離世。之後喺15歲嗰年，我痛失大家姐阿美利亞，我感受到前所未有嘅傷痛。一切我都係為耶穌而做，我將工作、失望同埋痛苦完全獻俾佢。我提醒自己，為咗侍奉上主，我唔會再去戲院，除非我預先知道嗰一出戲係值得一睇，例如一啲平實、合乎道德同埋有正面價值嘅電影。我寧死亦都唔願犯大罪。爸爸媽媽好恩愛，言教身教，讓我哋了解愛嘅真諦。媽媽喺1942年4月離世，爸爸就喺媽媽死後5個月辭世。喺喪親嘅傷痛之中，我開始喺米蘭攻讀醫科。我識真安娜嗰陣，佢仲讀緊大學。我都讀過大專，後來仲做咗小學教師。佢考到大學學位，而我只係攞到文憑。佢啲哥哥都係大學畢業㗎，佢哋好謙厚、好隨和，仲好勤力添，從來唔會計較其他人學歷嘅高低。不過其實喺當時社會係好重視學歷㗎，嗰啲受過教育嘅人同埋知識分子同普通人係有分別㗎。所有事物都有佢本身嘅目標，萬事萬物總依循一套規律，每一件事嘅發展都會按照既定嘅目標。天主為我哋每個人指出要走嘅路，俾我哋每人一個召叫。喺肉體生命之外，我哋有靈性生命。真安娜其實唔係與眾不同，佢平凡單純，不過好有深度。佢做事好認真，一啲都唔會出錯。佢成日做善事，仲教我哋多啲行善添。對於過去，我哋託付於天主嘅憐憫；對於未來，我哋仰賴佢上節嘅安排。我哋嘅本分係此時此刻活出聖善。我同公教進行會嘅年輕婦女一齊組織團體活動。我好細個已經認識耶穌基督，明白到投身呢個團體好重要。佢表裏一致，言出必行。佢唔會長篇大論咁叫人日日祈禱，而係身體力行，每日都祈禱。佢認為我哋必須要透過祈禱，好好咁裝備自己。當我哋發現並且擁抱自己嘅聖召，
必須要竭盡所能去回應呢個召叫。我哋一齊參加加納撒修女嘅祈禱聚會。嗰時候，我係公教進行會嘅會員，而珍安娜又係團長，而我就係負責本雅明女青組嘅1至5年級嘅小組。就喺走廊嗰度，佢捉住我手話：你知唔知道我已經定咗婚啦？我即刻話：哦，太好啦，珍安娜！佢亦都知道我已經定咗婚。停咗陣間，我就問佢係咪伯多祿啊？咁佢就話：你點知啊？係邊個講俾你聽啊？我就同佢講：冇人講俾我聽㗎。佢當時好激動。珍安娜擁抱我，仲親吻我，追問我點樣知道。我就話：我就係知道。我同珍安娜講返之前同德蘭所講過嘅，伯多祿莫拉就係最理想嘅終身伴侶。上主當然有佢嘅旨意同埋安排。珍安娜雖然已經喺另外一個世界，但伯多祿仍然繼續向其他人宣揚佢嘅信息。珍安娜第一封來信裏邊，佢問我對佢有咩期望，佢可以做啲乜嘢能夠令到我快樂。面對佢開放嘅態度，我心裏邊諗，當一個女人有呢啲咁嘅想法嘅時候，我敢肯定，我哋一定能夠好好咁相處。我好自然咁希望能夠同佢睇齊，所以我問珍安娜，為到能夠令佢快樂，佢對我有咩期望？我諗翻起，我曾經用呢句說話向聖母祈求一個恩典。聖母，請賜俾我嘅孩子一位備受祝福嘅母親。嗰晚，我好似平時一樣咁寫日記。我一路以來都會保存自己所寫嘅日記，然之後我再冇保留日記啦。我清楚咁記得嗰本日記嘅內容，佢滿載住珍貴嘅回憶。我將所寫嘅嗰刻所感受嘅，用一句拉丁文句語嚟總結起嚟。當年我記熟咗唔少拉丁文嘅句語，而家已經不復當年啦。嗰句話係取自但丁喺後生時候嘅劇作《依次新生》。我哋被召叫到家庭生活，意思唔係話要喺14歲嗰年訂婚，而家就係時候開始準備自己迎接家庭生活。假如你唔識得點樣去愛，就好難走婚姻嘅路。愛就係不斷使自己同埋自己嘅伴侶成全，克服自私嘅心，並且完全奉獻自己。越認識珍安娜，我越相信有佢嘅愛，有佢作為我嘅終身伴侶，係天主賞賜俾我最豐厚嘅恩典。最親愛嘅伯多祿，我實在感謝你送俾我嘅嗰一隻珍貴嘅戒指。我嘅伯多祿，我只能夠將我嘅心託付俾你，由而家直到永遠，我都會時時愛慕你。你係我最親愛嘅人，喺呢一個訂婚嘅前夕，我嘅思想、感情同埋渴望都不斷向你傾注。最親愛嘅珍安娜，你係我夢寐以求嘅堅強女性，聖母真係俯聽咗我嘅祈禱。對我嚟講，你就好似福音裏邊堅強嘅婦女。
嗰日天空萬里無雲，聖堂佈滿粉紅色同埋白色嘅康乃馨，呢一個係我嘅家。雖然今日爸爸媽媽都睇唔到我出嫁，但係我深信佢哋喺呢一度同我同在。雙親時時都同我所愛嘅人一齊，包括我嘅家人、我嘅教會同埋嗰啲女青年，我感受到佢哋嘅喜悅。最感人嘅時刻係當真安娜步進教堂嗰一刻，所有人即時鼓掌，我感動到成身都震晒。天主俾我哋好大嘅祝福。6年裏邊，我哋生咗3個漂亮嘅細路仔，路易治、馬里奧蓮娜同埋羅娜。呢個係莫大嘅恩典。3個小寶貝令我哋忙到不得了。但係我仍然繼續工作。我哋呢個小家庭不斷成長。天主俾我豐厚嘅恩典，不過伴隨而嚟嘅係沉重嘅責任。伯多祿經常要忙於自己嘅事業，咁樣對我哋2個人嚟講都係考驗，因為要同所愛嘅人、所依靠嘅人分隔異地。可以做嘅我都盡力做，我時時祈禱同埋寫信俾伯多祿。最親愛嘅伯多祿，我哋訂婚已經1年啦，呢個係甜蜜、恩愛情深嘅1年。我全心送俾你最美好嘅祝福，願你喺往後嘅日子都可以好似呢1年咁喜樂，年年如是。願上主時刻祝福我哋，使我哋之間嘅愛恆久不變。全心愛慕你嘅真安娜。最親愛嘅伯多祿，你嘅情信叫我點能夠不為所動呢？你嘅愛令到我如沐春風。感謝你，我嘅伯多祿，多謝你嘅祈禱。聖母瑪利亞一定會聽我哋嘅祈禱嘅。我哋即將有另一個孩子啦，相信佢會同小路易子一樣咁可愛嘅。每晚當門鐘響起嘅時候，路易治都會跑去門口，希望見到佢嘅爹哋。今朝咁啊，我要出門口去返幼兒園嘅時候，佢就大聲咁喊，佢嘅喊聲令到我都唔忍心將佢留喺屋企。好啦，伯多祿，好好保重啦。最親愛嘅伯多祿，路易治瞓咗覺啦。馬里奧蓮娜呢，而家學緊講嘢，佢真係一日比一日頑皮啊！我覺得好孤獨，情緒有啲起伏。你每日由美國寄嚟嘅信，我重複又重複咁睇，覺得有你陪伴，我今日嘅感覺好啲啦。但係琴日，我承認我嘅情緒的確係有啲低落。我幾咁渴望你就喺我身邊呢？我好掛住你，所以就決定寫信俾你，要你即刻返嚟屋企。但係呢個感覺而家已經消退啦。今日我會話我嘅伯多祿，可能嘅話，請你盡快返嚟呢。我最親愛嘅伯多祿，3個小寶貝呢都瞓晒啦。今日我哋行咗好多路啊，又玩啦，又滑雪。夜晚佢哋都攰到不得了。今日羅娜再唔敢行開我半步啊，佢仲喺度適應緊新環境啊。親愛嘅伯多祿，多謝你俾我嘅一切，包括你嘅愛啦、
關懷同埋美善。3個小寶貝都好錫你嘅，仲有最愛你嘅珍安娜。我記得第一次滑雪嘅時候，我拎起雪橇，媽媽教我滑雪。記得我坐喺媽媽揸嘅車，佢成日都開得好快嘅。你媽媽成日開快車㗎？係啊，我記得就係咁啦。另外我仲記得喺我好細個嗰陣，媽媽離開我嘅時候，當時我只係得5歲。我同我妹妹做身體檢查，喺佢子宮旁邊發現咗一個大腫瘤，腫瘤令到佢感到非常之痛。我於是轉介佢俾韋塔利醫生做緊急檢查，佢證實我嘅診斷，建議即刻動手術。佢相信手術過程中會作出更明確嘅診斷。由於珍安娜亦都係醫生，佢好清楚自己嘅病情對自己同埋對個 BB 帶嚟嘅風險。記得我同珍安娜曾經詳細討論佢嘅病情，佢耐心同專注咁聆聽。最後佢做出堅定嘅抉擇，佢要保住個 BB。幾日之後，佢進行手術，向韋塔利醫生表明佢嘅意願。講到佢嘅職業同埋聖召，佢曾經同同事話：醫生享有特權，一種神父亦都唔能夠享有嘅特權。醫生被召叫，將上主帶到一個連神父亦都冇辦法協助嘅處境。佢認為醫生具有重要嘅使命，神父係天主喺世嘅代表，醫生應該同神父通力合作，為人類帶來福祉。畢竟人係按照上主嘅肖像而創造嘅，醫生往往臨在喺人生命最神聖嘅時刻。珍安娜喺手札中裏邊道出，永遠唔要忘記呢一點。媽媽認為當時佢係天主嘅唯一工具，能夠將我帶到嚟呢個世界上，冇其他人，只有佢。星期3，佢要求我話帶我翻屋企啊，於是我將佢帶翻屋企，等佢喺屋企裏邊離開。喺佢生命最後嘅時刻，相比起佢同佢姐姐維珍尼亞一齊嘅時候，佢同我一齊嘅時候就顯得非常之沉默。呢啲係我後嚟先發現到嘅。珍安娜問維珍尼亞知唔知道要抌低4個細佬哥而離開嘅心情。我睇見珍安娜最後一個舉動就係當佢抱住個細女嘅時候，佢碌大隻眼望住個細佬哥，唔知點解佢嘅眼神，我唔識點去形容，好難去解釋。佢用雙眼同自己嘅細佬哥講再見，佢嘅眼神喺度講說話。星期4嘅朝頭早，維珍尼亞同我講：伯多祿，我好驚，佢就快要走啦，佢正在喺度飽受痛苦嘅折騰。珍安娜一如以往咁平靜咁樣同我講：伯多祿，我已經到咗嗰度啦。我話你講乜嘢啊？佢話我已經到咗嗰邊啦。你知唔知我睇到啲乜嘢啊？我話快啲話俾我知啊！佢話唔講，而家唔講俾你聽住。佢從來都冇話俾我知。佢繼續話：
但係你知唔知道喺嗰度我係幾咁滿足、快樂、幸福？天主只係要我喺世界上面受一啲苦，呢個係替入之谷，一定要咁噶。對我嚟講，媽媽一直都喺天堂，我時時都想像佢喺天堂嗰度。事情就係咁樣開始嘅。自從真安娜去世之後，世界各地嘅人每當遇上考驗，就誠心求真安娜代禱。呢位甘願受苦、犧牲自我嘅母親，撫穩咗佢哋嘅祈禱。1978年，一名貧困嘅年輕巴西婦女斯里羅女士喺生產嘅時候引發併發症，垂死躺喺木屋之內。喺藥石無靈嘅絕望之中，佢向真安娜祈求，病情竟然由危殆變成不藥而癒，實在無從解釋。另一項奇蹟亦都喺巴西，一名年輕母親貝蒂凱撒發現懷胎嘅時候出現羊水過少嘅情況，佢冇接受一般嘅治療方法，反而向真安娜祈求，並且繼續選擇懷孕至分娩期。呢個真係一個多重嘅奇蹟。雖然羊水過少啊，但係仍然可以係母子平安。就好似貝蒂所講，最大嘅奇蹟係主診醫生都歸依埋啦。我知道自己嘅家庭比起其他家庭冇咁多人，因為我哋冇媽媽。但係實際上呢個家庭就越嚟越多人，因為佢哋都同我一樣向我嘅媽媽禱告，亦都依賴佢嘅助佑，所以由嗰陣時開始，我嘅家庭就越嚟越大啦。每次我求佢，佢都一定幫我噶，因為我求嘅時候我係好誠心噶。我哋成日都話嫲嫲對成個家庭留下咗印記，佢所成就嘅一切，使各個家庭成員緊緊聯繫。最近我先至開始理解到媽媽過去所做嘅呢一切，係對我哋過去同埋而家所受嘅痛苦嘅一啲安慰，亦都係我哋由細個到而家經歷痛苦嘅一啲回報。但係失去母親嘅悲痛一直纏繞住我哋，或者呢一刻我哋都終於明白，實際上我哋都真係明白，天主要喺媽媽身上成就更大嘅計劃，唔單止係為佢，而係為所有人嘅成全。呢個係生命嘅滿全，係人生嘅意義同成長。佢好清楚知道自己要付出嘅代價。點解只有神父、修士、修女先至可以被冊封呢？點解我哋唔能夠被冊封為聖人呢？真安娜被提升到上主祭台前，佢代表世界上所有嘅母親。呢一點我想強調嘅，終於有位母親成為聖人啊！媽媽過身嘅時候，曾經喺極度痛苦中話：耶穌，我愛你。佢不斷重複呢句說話，意義重大。Love, it comes along. It's not some fleeting feeling. For love to be strong, it's washed in pain and healing. Love is a choice and it's an action, it's got feeling. Love is the one thing in this life
love tracks you down, and it can hurt you, it can nail you to a cross. Love asks you, how much have you suffered, and are you bleeding? Pain will come. We're all guaranteed it, but those who choose to love, 'cause through their pain that they heal with it. Love ain't some game that when it suits you, you can take it as you please. Love never claimed that it won't hurt you or bring you to your knees. Love's a choice, and it's an action, it has feeling. Love's the one thing in this life that gives it